特登用廣州話嚟同我哋可以聽得懂粵語嘅朋友啦，講下我哋本土好特別嘅，亦都講叫做比較常見嘅，大家容易將佢同竹葉青搞亂嘅無毒蛇啦。嗱，佢個樣好溫順嘅，亦都好可愛嘅綠色，靚立立嘅係咪？其實喺我手上呢，佢其實係冇任何嘅攻擊性嘅，佢叫做翠青蛇啦。咁同竹葉青最大嘅區別就係佢會比較好動啦，竹葉青係唔係咁中意喐嘅。佢個頭亦都比較細啦，我哋見到常見嘅竹葉青嘅頭係拍大嘅啦，就係我哋所講嘅三角頭啦。翠青嘅尾咧係成條都綠色㗎，綠油油嘅，好似條草咁嘅。咁我哋常見嘅白常竹葉青啦，我哋廣州地區、廣東地區常見嘅白常竹葉青啦，條尾係紅色嘅。咁呢個好明顯嘅區別啦。另外仲有一個就係翠青蛇比較細長，你睇又細又長。但其實今晚見到呢條咧，都算係翠青入邊比較大嘅一個個體㗎啦。佢就係差唔多咁上下嘅啫。好多朋友話將條蛇攞上手會有咩感覺呢？其實你好溫柔咁摸住佢咧，佢如果唔會有特別嘅不適感咧，佢係唔會掙扎嘅，佢好溫順啊，就咁停喺呢個手上面。而且佢好似一條蠟燭，好舒服嘅，光溜溜、滑溜溜啦，好舒服嘅。咁你對佢冇攻擊性咧，佢自然對你亦都冇攻擊性嘅。啱啱我哋小紅老師話今晚可能會揾到翠青啦，結果冇行幾遠咧，係真係揾到一條，而且係比較大嘅、比較靚嘅翠青蛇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將佢放翻上山啦，佢已經俾我哋介紹完啦，上完班啦，同佢落班啦。